嘅主題係錫撳比例，哇！有天外來客，冇事。佢哋兩個係連體嬰啊！好好揸㗎！你爬過之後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比例嘅人係邊個咧？哦，灰熊啊！我就係呢度，跟住攞上呢個要，我呢度都上到。我呢度咧唔知想點咯。插佢口，插佢口。插佢口。因為唔好摸佢頭，插佢口，插佢口。係啊。一齊。唔好摸你，唔好摸㗎！係個口好揸啲啊！佢搞佢冇得花位啊！唔係喎。佢幾時會科咧？你一科嘅話，連體嬰會點咧？係一個二傳啊！喂，紫色頭頂個環啊喂！我哋兩位姐姐睇得幾入神啊！去啦喂，你睇下，義軍啦啦啦！哇，好驚啊！左手。我哋都係順翻去主題嗰度打啦。呢度好似踩咩喎？放右腳，放左腳，左腳交高少少啲。呢個咧，啱啱佢睇到有個你睇到呢個位上空嘅，係睇住呢度。跟住你望下右腳，右邊喺你嘅腰嗰度有個杯繼續升翻位嘅，生行到你踩出口嗰度。隔離嗰位朋友好似唔喐。咧就上到啦。點解佢哋兩個好似鬥唔喐咁樣定格咁樣嘅？哎呀！哇！呢度彈起咗啊！師兄佢凌空啊！我哋呢個其實係一個魔術。你睇下，師兄其實呢個係個魔術表演咯。哇！俾人打添啊，師兄。好似玩緊木偶戲啊。一科就會係咁樣嘅情景啦。